喺清遠大羅山揾到一隻原生態嘅地膽頭蒸鴨。山坑唔中嘅天花板，6單元啦，1年都賣唔到10支。咁清遠嘅第二日繼續捐窿捐罅去揾地。咁點裝啊？食邊隻好啊，老細？今晚？哇，真係青頭嘅喎呢隻喎。呢啲你有冇入手？食咩帶呢啲啊？就放喺呢條溪嗰度咯喎。就係飲呢啲溪水。哇，好清嘅喎！呢啲真係放養靚貨。呢啲點賣啊？呢啲地膽頭。哇！咁呢啲嘢有咩好啊？北江鮑魚。北江魚，佢呢啲殼係好厚嘅，入邊有隻肉。即係如果係佢隻殼咧，呢個殼係好薄嘅，係北江河底嘅。呢點賣呢啲啊50蚊份。咁整份啦，試下啦。50蚊12隻鮑魚，你有冇食過啊？1年都賣唔到10支。呢啲全部生貨，野生嘅。蝦山上真係。呢啲點賣呢啲啊？ 3年1個10蚊。呢啲咩螺呢啲叫做啊？我哋叫瘦身螺，其實就普通隻螺，但係佢係經過山泉水瘦身，有啲泥味啊。呢個係瘦身螺地膽頭先得，啲螺一定要靚螺先得，如果唔係蒸出嚟嘅話，鴨身就變晒嘅。唔會臭泥味吧？呢個要更加鮮甜。撳翻佢先，等40分鐘。呢個就係人間煙火啦。收市肉。哇，秘製嘅喎。係啊。噔噔噔噔噔。哇！瘦身螺地膽頭先得。試下呢個地膽頭瘦身螺蒸鴨。嗰隻鴨肉完全都唔怕酥嘅，大自然養嘅鴨就係好食。嗰隻鴨肉好緊實，嗰個鴨皮咧好 Q 彈，而且咧係好香。佢呢個瘦身螺咧，果然完全冇離腥味，螺肉嘅鮮甜味，加埋呢個鴨香味，好正。哇！呢個鴨肉好正，好似18歲都冇皮膚一樣咁滑咁軟。膽頭蒸鴨汁，哇！呢個鴨汁啊，超正。而家嚟試下呢個野生嘅三元。呢個三元嘅肉咧好軟滑，好清甜，簡簡單單，唔需要太多嘅調味料。啲野生嘅真係貴有貴嘅道理，1分錢1蚊貨。北江鮑魚50蚊，12隻，嗰啲辣椒蒜蓉，好有嚼勁，而且味道咧好鮮甜，特別係嗰個醬汁啊，好惹味。今日嚟到呢個咁正嘅農場，食到啲咁原生態嘅嘢，真係好正。今日食啲咁正嘅嘢先365蚊喎。嚟到清遠食一隻絕大部分人都未食過嘅禾稈草煨鴨。清遠市嘅創始人係我，一味清甜，一食就碌柴。今日嚟到清遠，捐窿捐罅去揾食。 150日左右，農村散養嘅，食谷大嘅，飲山泉水啊，清蒸唔使放薑得嘅，靚唔靚啊？靚。靚我梗係去喐佢噶咯，放上咧攞啲禾稈淡膽，鹹黃嘅後出狗肉咁。呢啲係可唔可以食㗎？可以噶，一味韌實，爽口彈牙又真係。爽口彈牙嘅，幾錢斤啊？魚啊夠清甜啲，但係粒珠又咁韌實，138啦。 138，係咪純野生喺度啊？係啊，好撚大條喎，摸下先啊！嗱，呦，明知你係上來留翻3、4條個底條都俾你咗，算好啦。算好啦，得3、4條都俾埋我。一味清甜，一食就碌柴，出晒名嗰個全清遠最貴嗰啲人話我呢啲嘢啊，由清蒸咧就178啦，加咁條禾稈煨嘅咧就198啦。你嗰啲鴨好瘦嘅喎，瘦嘅證明先係走地嘅。半個鐘頭咯，禾稈草屈 jelly 咧食得多啦，禾稈草嚟屈鴨咧，你真係第一次見。食鴨可以食到一味清甜。清遠市嘅創始人係我。OK， 以後哇！禾稈草煨青頭鴨，哎呦，掂水！你陣皮熱薄咁大隻鴨喎，放過。哇！煨完跟住點搞啊？煨完斬正，跟住仲要炆。佢呢隻鴨咧，一邊斬一邊有嗰啲禾稈草嘅焦香味出嚟嘅喎。哎呦，好肥喎！哇，咁大條辣水，你哋有冇食過啊？點整啊而家？就放啲油，放啲鹽啦。哇，睇下啲喐㗎。我話我唔識煮食嘅，嗱，我而家真係俾你睇，謝啲。哇，你睇啲鴨肉幾紅，
執翻下蓋先。加定半個鐘頭啊！我覺得你應該係清遠最靚仔做鴨嘅老弟。就啱啊，成功啲嘛，就雞唔靚得不過。哦，上菜。買啲蒜苗攞撈下雞，買啲黃芪就咁得㗎啦。最靚嘅花生油，全清遠食最貴嘅，係成功禮物口香味啊！山坑臘齋138蚊一斤，對比我以前食嗰啲咧，係會爽脆好多，因為佢呢個比較大條啲。唔得油鹽，擺少少薑絲落去，係完全冇其他嘅調味料嘅。連個花生油都靚過人，我覺得啲臘齋咧好似過啲白事。而家嚟試下呢個禾稈草烏鴨，成陣呢個煙燻味，有啲似臘鴨。佢個鴨肉嘅肉質咧係堅實得嚟，又有嚼勁。食呢隻鴨啊，用筷子食唔到嘅。佢個鴨皮咧係好薄好薄好薄，同我哋傳統嘅燜鴨係完全唔同嘅。佢嘅醬香味係唔會好重。咁耐啲腍啲咧，更加入味，更加好食。剩翻2條鴨公鴨婆中嘅餐。連啲青菜都一味豐田，而家好多人都未出嚟試過呢啲咁地道、咁正嘅農莊。今日呢餐飯4個人份量先370蚊喎，你哋覺得貴唔貴啊？